好，大家 happy 啦，咁好開心，定期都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啲信仰嘅學習啦，同埋一啲嘅操練啊。今日去諗係啦，咁最近咧喺自己翻開Jessica 一個基督徒嘅商會啦，咁Founder Eddie 咧都同我哋做咗一個training，就係講我哋成個商會好想推動一個我哋講緊有信仰嘅朋友嘅九大行為。咁我哋成日都諗一樣嘢好真實嘅，就係當你有信仰，你返咗教會啦，或者你開始信主好多年，你開始特別係做生意嘅朋友或者職場嘅朋友啦，有冇問一個好核心嘅問題，就係我信咗主，我同人哋有咩唔同咧？我有冇啲咩能力係人哋係未必有，而係我會有咧？OK，咁我成日都深思或者研究呢個問題。咁仲有一個好有趣嘅總結咧，我會覺得最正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可以有耶穌、有天父爸爸，亦都有聖靈喺我心入面，所以我哋覺得可以要經歷嘅咧，就係去見證神蹟啊。OK，咁所以我哋諗啦啊，其實有咩方法可以令到神蹟更加容易去顯露出嚟或者執行到咧？我哋自己有咩嘅配合，或者有咩操練嘅方法可以令到呢樣嘢係更加踏實嘅咧？OK，咁所以我哋就好開心，阿 Eddie 同我哋做咗一個training 啦，咁我又攞咗啲資料，又做咗啲整合，就去喺呢個系列就想同大家咧分享咧點樣喺呢九大行為嘅操練，讓咧你可以一步一步透過呢啲操練咧去經歷咧信仰可以點樣勝過呢個世界，可以點樣咧喺神蹟嘅出現，讓聖靈更加多嘅參與咧喺你嘅生活啦、你嘅工作同埋你嘅生活。OK，咁我哋講冇講咁多啦，即刻開始係啦。我哋神國 CEO 九大行為嘅操練。OK，嗱咁一開始啦，咁成個內容有九大行為啦，咁我又唔會有空間一次過講晒咁多嘅，咁一係講少少俾大家操練啲，又可以多啲 feedback。當你有分享你試過啲咩體會嘅，你又可以喺 YouTube channel 下面留言啦，大家多啲互動，睇下你點樣去喺呢個星期去操練呢個行為，點樣讓呢九大行為咧去幫到你去經歷咧，或者我哋要啟動神蹟喺當中。OK，好，第一個行為就係我哋叫做撇下第一反應。OK，嗱好多時咧，我哋經歷每一日嘅工作或者做老闆嘅，咁可能你都會不斷會經驗咗一啲嘅事情係你冇諗過，突然間一個好幫得手你嘅同事同你講我要辭職啦，老細，或者突然間你打工嘅老細或者你嘅主管去屈你做錯嘢。OK，嗱咁呢啲咁樣嘅狀態咧，好多時我哋都會有第一下嘅反應或者感受，係啦，就會唔開心啦，或者會好多時會反抗或者叫做對抗啦。OK，anyway，咁但係喺我哋嘅信仰上面咧，其中一個可以俾我去每日操練或者嘗試學習咧，就係一個行為，就叫做咩？撇下第一嘅反應。OK，咁點樣為之咩叫撇下第一個反應啊？咁因為我哋好多時喺我哋嘅生活環境啦，或者依家資訊嘅年代啦，我哋好容易咧都會被媒體啊各方面咧訓練到我哋好容易有情緒嘅啊，因為你知喺媒體嘅世界要有你有情緒先會消費，OK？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城市嘅成長環境，讓我哋都好習慣咧比較有情緒，係啦，比較會激動有反應。咁但係咧喺聖經嘅教導喺雅各書1章19節一齊讀好嘛？你們要快快地停，慢慢地說，慢慢的動怒啊。OK，聽就可以快聽，但係咧你嘅回應咧或者各方面可以慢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咧喺成個我哋叫做神國 CEO 嘅一個操練第一課係啦。咁希望啦喺呢一個操練，讓我哋當我哋每一日都面對一啲唔同嘅狀態、唔同嘅事件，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咩都好，係啦。有冇機會可以將你第一個嘅反應可以放低先，去諗一諗啊，緩衝一下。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防衛，讓你可以咧勝過呢個世界，冇俾呢個世界咧嗰啲嘅嚟新聞嘅標題講啊，或者我哋講緊一啲嘅事件未必係真實嘅，你聽到人哋講，其實係咪成件事真實咧？咁當你有呢個嘅學習或者習慣，唔係即時去有一個回應，而係咧去緩衝下，去放鬆下，同埋咧可以跟住咧俾空間俾耶穌去參與，俾空間咧聖靈有感動俾你。
咁你發現咧神蹟就會更加多，就會咧喺你生命咧去伴住你每日生活，每日咧去營商，去經營你盤生意。OK，咁啊有興趣再了解我哋嚟緊呢九大行為做啲咩咧？咁啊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 啦。咁啊嚟緊都會 keep 住同大家分享。咁都期望你分享你喺成個操練嘅經歷當中咧，有啲咩新嘅體驗學習係啦。咁都可以分享下你有冇啲乜嘢嘅事件俾你真係有第一下反應，但係因為你記得曾經我哋同大家講過，要撇下第一個反應，要慢慢去聽。咁之後成件事又點樣改變呢？天父點樣幫你開路呢？耶穌點樣同你同行呢？聖靈喺你心入有咩感動呢？咁啊，好鼓勵同我哋多啲分享交流。咁有興趣都可以嚟我哋 Jessica，我哋多啲互動去彼此認識，同一班一齊做生意有信仰同行。OK，咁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咁今日到呢度啦，咁啊下個星期繼續同大家分享第二個點樣去盡到一個叫做神國 CEO 應有嘅行為操練嘅方法。好，拜拜。